喂，真係冇路線。最慘就係我而家冇目的喎。點啊？使唔使出去？我香港出世，香港讀書，香港做嘢，咁未諗過移民。我屋企人都想我移民嘅，咁但係一嚟咁都係習慣喺香港嘅生活啦。二嚟咁而家呢個經濟狀況都未做到呢樣嘢，睇下將來可能唔知會遇到啲咩事情啦，咁經歷咗啲咩，咁可能令我改變呢個想法嘅。如果唔係，我都會留喺香港。我可以話我好關心香港發生啲咩事咯。日日睇報紙咁睇到開心嘅嘢，咁自己都會有啲感動啊咁嘅嘢。咁見到好多社會唔公義嘅嘢，咁我會感到好氣憤嘅。同一般青少年一樣，咁都係關心政治、關心社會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其實我個人就好唔願去行動嘅。咁你講我付出嘅話，其實我真係冇為呢個香港，嚴格嚟講，我真係冇咩點做過啲咩。我09年畢業嘅，咁就喺中大讀統計。完大學要問政府借咗錢喎，咁要還關咯喎。都要還10幾萬，咁而家出嚟做緊嘢啦，都做咗一年喎，差唔多。其實月薪係11000嘅咋，加埋如果係 OT 會有補水嘅話，其實都係12300咗。12300對啱啱一個 fresh grad 嚟講。香港交通費又貴，咁食嘢而家啲嘢都係咁加價啦，咁其實剩翻幾多錢啦？我覺得我自己比一般嘅年青一代慳㗎啦，我起碼唔會話使好多錢喺買啲咩科技嘢啊，咩 iPhone 啊，咩手提電話啊、手提電腦，我用嘅都係一啲好 cheap 嘅嘢，盡量慳一做慳咯，唔係話真係使好多咁，但係都唔係剩好多，咁剩幾多咧？剩5000蚊咯。其實講翻我屋企咁，我冇一間真係屬於我屋企人嘅屋企咯。我同阿媽係住喺親戚嗰度嘅，咁所以其實住屋都係一個希望。有自己嘅居所，買樓有啲商家都係咁講，未有錢租樓住先咯。咁到你有錢嗰時，咁咪可以買。其實呢啲真係可能我覺得係呃細路仔。前幾日李嘉誠先至講過，佢話香港人如果你真係借到8-9成，你不如唔好買樓啦。咁佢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冇100萬，其實你都唔好咁做，因為你到時樓價會升㗎嘛，咁你供得辛苦。跟住一個真係低收入嘅家庭，咁其實佢哋邊有可能上到樓咧？住公屋，居屋都買唔到啦，廣州。哇！大佬200幾萬喎，最平咯。
如果你真係買樓，200幾萬，我而家賺幾多啊？我儲得嗰5000蚊，咁其實真係你數下手指，其實真係30歲都未可以 secure 到一份首期或者3-4成嘅樓價咯。我唔敢諗啊！我真係我而家淨係識計數啊。咁有女朋友未啊？依家嘢咧揾緊，真係揾緊。咁有冇拍過拖啊？嚴格嚟講，其實都算有嘅 puppy love 咯。咁讀書嗰陣時都追過嘅，但係梗係唔係好成功咯。唔知啊，個人好似唔係好似揾唔到一個好啱嘅對象咯。咁喺大學都遇到啲嘅，但係最後都冇一齊到。咁你覺得你自己20幾年人生裏面過去最大嘅挫折係咩咧？我最大嘅挫折就係冇挫折咯。我喺香港好平平穩穩過咗23年啦，真係經歷過啲咩？其實香港真係好 stable， 即係社會上冇啲咩動盪係令我亦都好覺得好 shocking 嘅。我覺得香港我身邊好多朋友都係喺溫室長大咯，傾向嬌生慣養，嘆慣咯。出到嚟先發覺其實係個社會係即係可以好容易可以否定到你嘅。我反而真係想試下有啲咩挫折係令我好難過，令我個人生又起咗啲疑問，令我唔知點樣生活落去。我真係未試過咯。兩個問題，你覺得自己係唔係一個樂觀嘅人，同埋你覺得你生存喺呢個即係香港呢個城市，將來你睇唔睇到希望？有希望嘅，我答咗後邊嗰條先。其實有希望，點為之冇希望先？香港而家又唔係話變得會好腐敗，咁而家都人類都進步緊啦。我睇到隨住可能大陸發展起嚟，咁其實香港真係撈到少少好處，真係。咁長遠嚟講唔係壞事。我唔係話香港跟住中國行，或者中國又要贏香港點，唔係咁樣比咁。但係而家你見有好多廣深澳嘅工程，其實長遠係揾到有啲效益，有啲利潤。咁至於其實自己係咪一個樂觀嘅人啦？就算而家我哋呢一代80後點樣鬧都好，我自己啦都會係看好喎，看好。咁經濟又係咁，社會都係啦。咁我都係一個樂觀嘅人。咁就算話自己唔知生活冇咩焦點啊，冇咩目標啦。咁但係我亦都唔會諗過話好灰啊，聽日唔知點啊，過得一日得一日咯，係咯。到時突然之間可能有啲咩際遇嘅，咁突然之間諗通咗，辭職咯，不如去旅行啦，又唔定啊嘛。咁其實突然之間可能有啲好開心嘅事發生咧，唔定嘅，就係唔知自己講乜。但係我都係樂觀嘅。